好多朋友就話我屋企啲小朋友食飯好好胃口啊，見到佢食飯咧，自己都想食埋一份。咁其實小朋友咧係要養嘅，唔係單單餵飽佢就得噶啦。今日咧就分享一個我經常煲俾小朋友飲嘅代茶飲啦。呢個咧係西藏嗰啲大自然山楂啊，佢咧係可以直接食噶。唔會好似嗰啲大粒嗰啲山楂咁酸，係我比較可以接受嘅，佢就冇咁刺激啊。因為我平時咧接受唔到嗰啲太酸嘅山楂，我覺得呢個呢煲啱好，我直接空口食都唔會覺得佢太酸。嗱，材料咧就係山楂啦，加多3粒呢個去咗核嘅紅棗冇咁醋，同埋加多一隻蘋果咁嘅酸酸甜甜，小朋友好中意飲嘅。個蘋果我哋要大皮煲啊，所以咧我哋加啲鹽去捽一捽，即係驚佢有啲辣啊，有啲辣壇嘢。嗱，見唔見有啲鹽啊？都捽捽下佢有啲黑黑地咁嘅啦。啲蘋果去咗心切細塊啦，我哋就可以煲噶啦。洗乾淨啲材料就得噶啦，好簡單嘅，都係用養生壺嚇，加多少少水去。平時啲小朋友唔中意飲水咧，都係煲啲養生茶俾佢代茶飲嘅。特別係我個女咧，好中意食紅棗啊，等一日佢啲紅棗佢都會食埋佢。我哋都係煲佢20分鐘就 OK 噶啦，話咁快咧就煲好啦。我屋企日日都會煲2壺養生茶嘅，特別係小朋友唔中意飲水啊，你咁樣就啱晒啦，一人1壺啊，唔使爭啊。因為2個小朋友差唔多大咧，所以佢哋乜嘢都爭餐飽嘅。我壺我都要買一樣，乜嘢都要買2隻。佢話佢大個女啊，要用媽咪嘅大杯。乾杯，可唔可以飲啊？酸酸甜甜好好味。哇，姐姐真好。所以媽咪煮蛋咧都有食，哇！比心比心。